係姐姐嫁老公千祈唔好嫁裙腳仔，係咁啦。咩叫裙腳仔啊？咁我都話講，我都係被逼噶啦。你俾我同我女朋友講幾句話。講嘢，俾我講講先。呢個僆仔唔好講住先。呢個姐姐你聽住啊，你聽住。我就係個男人，你依家你老公嘅係咩？你嗰個男朋友，所謂男朋友係咩回事咧？第一，我就食硬你噶啦，你依家陀住細蚊仔啊，年紀又咁大，你唔嫁俾我，嫁俾邊個？第二個，你記住，以後啲女嘅都記住啊，買屋你唔好話裝修款咧，又唔好話你自己俾，首付你可以自己俾，就係因為你裝修款俾咗之後，你就攞唔翻嘅。依家啲法律規定咧，就係一間屋嘅比例係邊個出嘅錢多，明唔明？佢依家就食硬你嘅啦，食硬你因為乜嘢咧？仲有第三咧，你呢個所謂嘅男朋友咧，講一句就我媽，講一句就我媽，係咪？你咁佢成日都睇到佢講我媽咩意思啊？哥哥仔，我咪同你講，你咪收聲，我咪同你講，收聲。咩意思啫？你叫我收聲，我收聲啊！你真係收聲，哥哥仔，你收聲，你唔好講，尊重下我得唔得？我唔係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講，你唔好答住。呢個姐姐就係你聽住啊！佢喐唔喐就我媽，喐唔喐就我媽。我都係個男人，我探你嗰陣時都係嘅，我都愛最愛你嘅咯。咁佢平時啲行為咧，佢對你點啊？你心入邊清唔清楚？喐唔喐就我媽講嘅。啊，食飯都係個我媽講嘅，食乜嘢嘅。啊，到咗你嫁咗佢俾佢之後咧，就我媽你去拖地，去洗衫褲，去做乜啲嘢，乜嘢，又係我媽。你諗諗呢啲人咁唔咁樣嘅男人有冇自己主見嘅？係咪一個男人嚟嘅？你諗下，你自己而家你自己有本事，你可以生翻個細蚊仔嘅，你可以大翻噶。依家男人娶老婆幾艱難啊！你唔好驚住吓，你唔好驚住話你個細路出咗事冇爸爸有第二個。依家幾多男人娶唔到老婆啊？聽唔聽到啊？姐姐聽唔聽得明啊？如果你再係話俾我知你要非佢不嫁嘅，你就落去。係啊，你哋講完未？我就係個男人，我就想講嘅，我依家就食硬你噶啦，我就食硬你吓，你而家陀住我個細蚊仔，你唔嫁俾我，嫁俾邊個吓？我娶你咧，你咪唔好話8888蚊，唔使俾都得噶，我就話唔俾，係嘛？你嫁唔嫁啊？唔嫁我就唔娶，反正你陀住我細蚊仔，你肚大噶嘛，關我咩事啊？而家你哋講完未啊？嗱，就咁樣嘅啦，我同你講，未講完啊，一咪未講完啊，阿奶粉錢講完到我講啊。我講完啦。到我講啦，我想問呢位女士啊，你可唔可以撇開呢個 BB 話要有完整嘅家庭呢一樣嘢嚟講？我想問你中意呢個男人啲乜嘢？我中意佢啲乜嘢啊？其實都唔知咯，覺得之前同佢喺埋一齊個感覺好好，個 feel 好好，覺得佢又好識氹人，同佢喺埋一齊又好開心啦，好係佢未到即係到發生事嘅時候，未逃避嘅時候，你可以跟佢一齊。但係當你話有咗嘅時候，佢已經逃避，呢個已經打交叉啦。仲有講嘅，靚妹仔，你講嘅唔好聽嘅男人咧，我想講嘅唔該講嘅，我想氹你上床嗰陣時啊，我咩都講得好好聽嘅。你講嘅唔好聽嘅，你要到就整翻你洗手洗腳水咩？我可以同你討噶。到咗手之後就點咧？到咗手依家就我想聽你電話就聽你電話，我唔聽你電話唔聽你電話。我想翻嚟就翻嚟，我唔想翻嚟就唔翻嚟。結咗婚之後咪仲加慘。咁呢位依家都係咁咯。等我講句，咁呢位女士啊，嗱，我聽你講咗點解你咁中意你老公啦？咁我哋聽到嘅都係一啲虛無縹緲嘅嘢。唔係實際嘅嘢，咁除咗呢啲虛無縹緲嘅氹你之外，仲有咩實際嘅嘢？你真係好戀愛腦，你知唔知？你老公嘅基因係有問題，到咁34歲仲係要阿媽前阿媽後，但係我覺得你嘅腦都好有問題喎。係咯，我其實我承認我係有啲戀愛腦，唔係有啲，唔係姐姐仔200%。
講完啦係嘛？到我講啦係嘛？嚇？未講完，即係你未講完啊姐姐仔姐姐仔我先。我上得嚟戀愛腦咧，戀愛腦嘅人咧，無非係有幾樣嘅啫，貪靚仔或者貪有錢嚇，貪呢個甜言蜜語嘅係比較少嘅，即係至少你有靚仔有錢啊或者咩啊，佢窮到窿啊，就咁樣氹兩句你都滿足咗，你話你個腦係咪有問題啊？心姐到你講。嗱，姐姐，我想翻嚟同你講，頭先你嘅男朋友，我好佩服佢，佢夠老實，佢講明嘅要接阿媽過嚟住，仲有一樣嘢，你嘅工資要俾70%佢。姐姐，如果你覺得你都接受嘅，唔好講嘢啦，你兩個唔該夫妻雙雙把交還，唔好浪費杏兒姐姐時間。如果我個女係咁嘅，我一定要我個女同佢分。我會同我個女一齊養大嘅小朋友，姐姐就咁啦。好，我明。如果你仲係要嫁，嗱姐姐你可以嫁，我哋唔會勉強，我哋唔會阻止你。如果你係嫁，唔該落去，唔好阻住杏兒姐姐買嘢，夫妻雙雙把交啊！我想問你啊，呢位女士，我想問你一句話先。呢位女士，我想問你，你知唔知道咩叫做飛蛾撲火？知唔知啊？知。乜嘢飛蛾撲火？你而家就係飛蛾撲火啦！你為咗呢一段感情，你連命都唔要，同埋你會犧牲埋你呢個小朋友。我舉手啊，姐姐，我舉手。阿妹啊，喂，唔好喺度傾啦，我哋落去傾啦。姐姐，我舉手，杏兒姐姐。我就喺度傾，因為你冇出聲住。靚仔就喺度傾，我啫依家今日好欣賞你嘅啫，老老實實講啊！你真係俾點冷嘅你就點講，就好似我頭先咁，你咪做咩啊？揸住食硬咗佢啊嘛，係嘛？佢唔係非你逼嫁㗎。依家呢個社會唔係話冇咗你呢個地球就唔識轉嘅。佢1萬幾工資，佢生翻細蚊仔，佢一樣可以照顧得好好地㗎。你憑咩你一個男人仲嗌老婆7成工資攞翻俾你？你好意思冇？咁我可以傾嘅啫嘛。你做人你邊度做假嘅份上嘅？我上面嗰姐姐，我上面嗰姐姐講嘢，係唔好講住哥哥。我講兩句，我落去啦嚇。阿靚女，今晚好多人都勸你啦嚇，即係我哋而家咧就係建議俾曬你啦，你可以跟呢個男嘅，但係你媽媽啲錢你冇1分都冇俾呢個男嘅。你頭先講嘅，你可以同佢出去租屋點生落嚟都得，但係阿媽嘅錢你冇喐，係咪？亦都唔使賠㗎，乜都唔使。兩個點過就點過，你既然就係啦，呢個姐姐講嘅就啱嘅啦。頭先二玲同你講嘅嗰間屋啊，轉翻俾你媽媽啊，嗰間屋啊係你媽媽買嘅，唔係你買嘅，記住啊。同埋嗰間屋係你媽媽嘅，唔係你嘅。呢個靚仔，等我講埋先。嗱，頭先嗰個男嘅佢話佢34歲都未結過婚，你36歲2婚，佢哋34歲連1次婚都未結過，佢仲失敗過你啊，係咪啊？你咁樣講又好似有啲啱喎，有啲啱，咁你知道點做未？根本佢就係一個冇人要嘅死窮鬼。點做啊佢？你應該點做啊？你講咧，你接下嚟點做？睇我哋講咗成晚，你有冇改變先？如果冇改變，我即刻放你落去。而家係咁啦，而家男人咧話我哋好好傾得，而家女仔你提你嘅條件，提完你嘅條件你唔好出聲，等我哋同嗰個男人傾。我依家咧，我個細蚊仔我會生落嚟，我要自己帶，我唔會同佢結婚噶啦。喂，醒目，撫養費。啱啦，啱啦，醒目。俾個掌聲先。撫養費我你個咩意思啊？講句嘢，阿姐姐，阿姐姐，我嘥咗2蚊雞上嚟，姐姐，我恭喜你開通。姐姐啊，好，我落咪。姐姐仲有一樣咧，我教你。3蚊仔生落嚟之後咧，你就同佢傾撫養費。撫養費咧係點傾咧？同佢寫埋啲協議點寫咧？就撫養費就俾到細蚊仔可以獨立生活，可以獨立生活。18歲唔係話俾到18歲嘅，唔係18歲，係啲細蚊仔可以獨立生活，可以獨立生活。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即唔係話細蚊仔俾到18歲就唔使俾嘅啦，譬如咧佢18歲之後仲到啲大學或者乜嘢嗰陣時仲要俾嘅，啲細蚊仔仲未出嚟揾工作之前咧都有俾嘅，
呢啲係法律規定嚟嘅，唔好話人哋成日同你講18歲，你係唔啱嘅，係一定要係獨立可以獨立生活。明唔明啊？阿梅冇聽佢哋講，我哋落去眼插電佢，咁咪頂多你話要10萬蚊我而家我同你講一句啊，嗱，如果你唔想同我哋講嘅，你自己落咪。而家係我哋要同你老婆講，如果你係想傾嘅，就喺度傾，講乜嘢？冇得落去傾嘅。我同我老婆4年感情㗎啦，講到佢唔係你老婆啊，你仲未攞？我同你講咧，我唔想同你講啦，你走啦，冇咩好傾㗎啦。乜嘢？阿梅，你唔好咁啦，講個老實，你話想攞禮金啫係嘛？我10萬蚊冇，我同你好傾嘅啫。咁香兒姐姐，我落去先啦，香兒姐姐，我唔想同你講，我落去啦，我嗱，咁你記住自己唔好再俾佢點樣啊 PUA 你啦，自己知道點樣去做，按照你啱先講嘅咁樣去做，你再講一次，等我哋聽多一次，等我哋嘅心裏邊教咗你一晚會舒服啲，你講啊！你哋咩意思啊？你咁嗱，我大膽咁話俾佢知，大聲咁話俾佢知，我同你講姓梁嘅。我要同你分手，我要自己生低個 B， 我自己湊，我都唔會同你結婚，我唔會接受你嗰啲無厘頭，好似冇人性嗰啲條件，仲有8800嘅禮金啊！我依家醒醒定定啦，唔係，阿梅細蚊仔又冇老豆，好凄涼㗎。我咁多人啊！咁可以啊？咁你唔見係嘛？咁你唔好叫我攞撫養費嗰啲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咁啊，你去某院去申請。你某院申請，某院自然會揾佢。唔係，我落去，我揾你同你講啊，我費事喺度同你講啊。係啊，某院要你俾啊。女即刻拉黑刪除。乜嘢啦？刪除啊！我而家落去同你講阿梅啊，你聽佢哋講啊，佢啲混吉嘅坐喺度啊，都唔想住你口，唔想住細蚊仔口。拉你！唔想聽到你。如果想住細蚊仔，會叫你嚟咩？好似隻狗喺度吠。會想你細蚊仔冇辦法咩？你真係嘅。我費事，唔好喺度講啦，佢哋講嘅嘢全部耳濡目眾嘅，教埋晒你。你之前都唔係咁嘅，聽我講，聽阿媽講啊嘛。你搞上嚟又分搞幾嚴重啊？你覺得禮金唔啱，咁人哋可以傾下嘅啫。咁我媽唔喺度住，咁啊到時先諗辦法啦，好唔好？落去傾啦，呢度幾千人，即係。我都唔好聽嗰句，好唔好啊？阿梅啊，你開心啦，你滿意啦，你開心滿意啦。我都懶得同你講，佢都搞啱晒啲市場。你慳翻嗰10萬啦，你翻屋企啦，攬埋你阿媽啦，好好過日子啦，10萬都唔俾你攞出嚟啦，慳翻啊！冇錯啦。關你哋咩事啊？我攞老婆又唔係你攞老婆，我冇你咁好氣啊！我而家我落去我自己揾佢講啊，呢嘢嘥氣你哋。慳翻10萬蚊啦！哎呀，8800都慳埋啦，真係啊，真係。好在我真係好想放個姐姐落去嘅，問極佢都話我要嫁俾佢，真係激動我嗨咁。唔係有啲人係咁嘅。個後面好在你哋講佢都改變咗，唔係就真係我話咗放佢落去之後嘥實阿心姐2蚊雞啊！係啊，嘥心機捱眼瞓，真係激動我閪咁。點啊，星星？